嗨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Aaron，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我人生第一粒水晶，就係黑碧璽啦。咁咧，佢係有擋唔好能量嘅作用嘅。咁我點解會買咗呢個咧？就係我嗰陣時第一次去水晶鋪，咁我嗰陣時咧就成日行下街啊，10分鐘、15分鐘啦，我就會好攰，就冇晒力咁樣嘅。就一定要坐低嘅。咁嗰個老細介紹我話：哦，你試下買呢一個黑碧璽啦，就袋住佢啦，佢會即係同你擋啲唔好嘅能量、唔好嘅氣場。我初初都半信半疑，咁啊試下啦。跟住咧就袋住咗佢啦。跟住好似係同一日咧，我哋就即刻去咗一個 shopping mall 去行街啦。我係從來未試過咧，行咗成半個鐘9個字咧，都唔覺得攰嘅。我覺得好神奇。咁我會心諗會唔會係真係我自己認住咋？會唔會係即係有冇咁巧啊？啊，原來佢真係有個力量喺度咧，係同我擋啲唔好嘅嘢。咁譬如有一次我好記得嘅咧，就係咧我當時仲係做緊個賣車嘅即係 car sales 啦。咁有一個客人入到嚟咧就好麻煩嘅，問好多問題嘅。咁我同佢傾咗5至10分鐘到啦，佢覺得話我好，佢話佢好唔舒服，佢話想揾另外一個 sales 同佢接洽。咁我當然 OK 冇問題。咁我就即係揾我同事去同佢去繼續啦。哇！原來之後我同事同我講翻話，喂，你真係好好彩啊！我話點解啊？佢話嗰個人咧嘥咗佢3、4個鐘咧，最後都冇買到嗰架車。咁我就係好似係就係因為有呢粒石袋住咗喺我身邊咧，就好似即係反彈咗啊，擋咗啲唔好嘅能量咯。咁從此之後咧，我就開始慢慢對水晶慢慢學啦。咁而家都仲係學緊啦。咁我只不過係想分享俾大家咧，我嘅經驗同埋我嘅經歷，即係一粒咁細粒嘅黑曜石，居然係可以有咁犀利嘅一個能量啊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我第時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多啲唔同嘅水晶。Thank you，下次見，bye。